我哋當人。今日好有幸同大家分享一啲，即係我自己平時喺平時咧會用呢個長生學去幫一啲朋友，因為其實我哋經常都會遇到嘅，有啲人我膝頭哥好痛，我頭痛，咁咧我好多時咧我會好習慣咁樣就要唔要幫下你啊？俾啲時間我啊咁咧其實如果要講，我有好多例子都係好簡單嘅。曾經有一次我哋因為我中意唱歌嘛，有時會去表演，咁有時咧要排練，咁曾經咧試過有一次有個朋友，佢喺排練啱啱嚟到排練嘅時候，佢話我今日罷工，我頭好痛，咁我話咁搞法，影響咗全部人。話俾半個小時我啦，咁我就幫佢就係重新學去做下頭。半個鐘頭以後，佢話：咦咩嚟㗎？咁神奇嘅我唔痛喎。咁跟住咧到第二日，佢係仲神奇。我日日早上起身都頭痛嘅，點解我今日唔係痛嘅？佢話。咁我就真係我自己都唔知道，真係有咁好嘅效果。呢個係一個。仲有咧正話。都唔係好耐啦，係今年嘅5月份，我哋又去杭州，有一次去杭州演出，咁一邊玩一邊去演出嘅，咁咧就有一日晚黑同我同房嘅嗰位朋友，佢咧夜晚黑就因為佢兩個膝頭哥都痛到佢冇辦法瞓着覺，喺度咿呀呀，咁我話你咩事咧咁樣，咁我就跟住我幫佢做佢兩個膝頭哥就咁個手揞住兩個膝頭哥啫，咁一陣間咁佢就緩和咗，跟住咧佢話得啦，你去瞓覺啦，唔好意思啊，阻住你瞓覺，咁佢話你我自己嚟得啊，因為佢都唔知係咩回事，佢以為就咁可以啦。我話唔得啊，因為咧呢個係長生學啦，因為我係曾經開過穴位，咁咧先可以有咁嘅功效㗎，我哋自己唔一定可以嘅咁。咁後尾再俾多一啲時間我幫佢做到嗰日就已經唔痛啦。講唔晒咁多啲，咁或者我就分享住兩個咁樣嘅故事先啦。OK。